好，小朋友有冇收穫啊？冇啊，一條都冇啊，因為我根本冇魚鈎同魚餌。咁奇怪噶。咩話？明明冇魚鈎同魚餌都釣到嘢，嚟呀！河童，佢受咗傷啊，被玻璃樽戒親。佢諗咗個好主意啊！扮河童遊戲變身道具。我哋係朋友，不如你跟我返屋企養傷咯。媽媽，做咩啊？翻嚟之後應該講我翻嚟啦。我翻嚟啦，媽媽。終於講啱咗。我帶咗個河童朋友翻嚟。啊，係咩？歡迎你啊！佢叫河童，唔係叫河河河啊！我哋兩個係朋友。佢講嘢啊！佢頭先明明淨係識得叫咁樣噶咋。我而家識講嘢。好嘢啊！媽媽你睇下，河童朋友隻手受咗傷啊！好，係啊，陰公咯。好啦，而家咁應該冇事噶啦。多謝你。喂，媽媽，喺河童朋友嘅傷好返之前，我哋屋企養住佢先咯。你呢個要求好突然啫。仲有啊，河童可以話係養嘅咩？係咁蒙眼咧。佢嗰種叫做寄人籬下。係啊，咁係同居。梗係唔係啦。係咁都係叫返養啦，好冇？但係我哋有小白做寵物咯喎。但咩都好啦，用寵物又好，寄人籬下都好，總之俾佢留喺我哋屋企咯，求下你俾佢留喺度。媽媽你超級靚女。哎呀，算啦，一於俾佢留喺度住到好為止啦。河童朋友，同你介紹啊，佢係我妹妹小葵。佢哋兩個識得溝通嘅。唔使驚噶，佢係我哋養嘅狗嚟咋。哦，小新啊，你有冇餵小白啊？完全唔記得咗添。哎呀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小白好可憐噶。唔好意思啊。唔使驚噶，過嚟咯。同我第一濕就精神晒啦，真係太好啦，河童朋友。正啊！屋企有河童就好似發夢咁啊！我想親眼睇下好耐噶啦，耶！生命滿希望啊！我翻嚟啦！喂，原來只係小新嚟咋？點解你做到成個河童咁嘅款噶？喂，河童喺邊啊？因為個樣太似小新啦，搞到我完全冇懷疑佢就係河童。你個人成日懵盛盛咁，好難可以升到職噶喎。真係好對唔住咯。話時話呢個河童果然真係有世界啊！唔係，呢個世界果然真係有河童啊！真係有噶。
爸爸，你咁大個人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啊，如果電視台嘅人知道咗，咁我哋幾個一定會好出名嘅啫。到時會出名嘅唔係我哋，係河童啊！你又講得啱喎。好啦，食得嘢啦。哇，正喎，有壽司食。哦，點解幾乎全部都係青瓜卷嚟嘅？因為我諗河童中意食啦，唔使客氣噶，食多啲啦。係咁，我都食啦。記住吞拿魚一人2嚿啊！得啦，我知道啦。紅色嘅係咩啊？啊，你話呢樣啊？呢樣係？呢樣係唔好食嘅嘢嚟啊！啱啊，呢樣嘢唔好食嘅。搞錯啊！原來係唔好食嘅吞拿魚。係啊，簡直可以話係春日報數1數2唔好食嘅吞拿魚啊！唔緊要嘅，好食嗰啲你哋2個食就得噶啦，唔好食嗰啲就大人食啦。如果唔好食嘅話，就唔好勉強啦。等我幫你食啦。好味呀！真係好好味呀！鬼叫你哋講大話咩？好嘢啊！上啦！小新，出嚟玩啦！媽媽，我出去玩啦。小心下，千祈唔好同人哋講我哋屋企有河童啊！點解喎？如果俾其他人知道，一定會好大件事噶。但係我好想講喎。唔得啊！而家呢個社會咧，有啲人心地唔好又好窮，嗰種人啊成日都發錢寒，肯定會利用河童嚟幫佢哋賺錢噶。搞錯啊！我邊有講過要咁做啊？咁所以咧，為咗保護河童，我哋無論如何都要保密啊！係為咗保護河童？冇錯啊！我知道啦，我係絕對唔會講出去嘅。小心啲啊！咁多話俾你哋知，我屋企有河童啊！河童？係啊！為咗保護河童，我哋無論如何都要保密啊！我哋有河童又冇河童啊！小新啊，你喺度講啲乜嘢啊？唉，其實我係一個自由身嘅電視節目製作人嚟嘅，而家就喺度揾緊有趣嘅題材啊！係啦，到底我喺度同邊個講緊嘢咧？仲要自我介紹添。邊度會有河童噶？佢話河童，但係如果真係有就好啦。我哋屋企有喎。你係講真㗎？雖然係真，不過又唔係真。咁即係點樣啊？真係有河童噶？邊有可能啊？河童啊，真係有咗大新聞啊！咁嘅？唔通我呢排太攰，所以有幻覺？可能我尋晚溫書溫得太夜啦。小新，真係啊！小新，你使唔使扮得咁似啊？拜拜。我嚟啦！
有冇地方可以匿埋啊？我鬼知有冇咩？係啊，係咁再見啦。切，睇嚟冇咁。差啲俾你嚇死啊！做咩無端端走出嚟呀？河童真係好中意玩水喎。你翻嚟啦！係我翻嚟先啱啊！我游泳池啊，我又要入去。你咁鹹濕噶，俾你望一陣快啲同我躝入去！啊，頭先見到嗰隻應該真係河童嚟噶，走咗去邊度啊？搞錯啊！原來係 BB 嚟咋？嗰隻咪係？哼！請問先生你喺度做乜嘢咧？喂，咪走啊！唔制啊，唔制啊！但係我已經好翻晒，係時候翻去啦。不如咁啊，你喺我哋屋企留多幾日咯。小新啊，媽媽都好明白你嘅心情，但係河童佢冇可能永遠。我真係覺得好失落啊！以後都唔會有河童幫我按摩。你哋兩個覺唔覺得出邊好似好嘈咁啊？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，你哋好啊！我哋今晚有一個緊急嘅現場直播特別節目，世界上真係有河童嘅，而家就為大家直擊報道。搞咩啊？呢位先生，聽講你哋屋企有真正嘅河童喎。啊！我完全唔知你喺度講緊乜嘢。繼續吹啊！我都話唔知咯，仲想點啊？我已經乜嘢都睇到晒啦，冇可能啊！咪話啊！媽媽，你哋發生咩事啊？唔會有事嘅，夢啊，你幫我睇住啲細路仔先啦。我同朋友，我都話咗唔知咯，你仲唔快啲走？喂，你真係可以保證你冇講大話咩？我出晒名，善良正直，從來唔講大話噶。咁呢位先生，你想唔想見下小倉優子啊？我完全冇興趣啊！睇下你個樣啊，擺明就講大話啦！你屋企有河童咧？我唔知啊！喂啊，你哋喺度嘈咩啊？你哋會嘈醒我個 BB 噶。呢位太太啊，可唔可以俾我哋睇下你孭住啲咩啊？又關你咩事啊？我要去買尿片啊！唔該你讓開。等你俾我睇完你後面隻河童之後，我就會走噶啦。你講咩啊？呢個世界有咩可能有河童噶？唔該你癲小陣啦。到底我係真癲定假癲？等你俾我睇完你後面嘢之後，咁咪一清二楚啦。哇，係咩嚟噶？就係佢啦！快點追啊！喂，河童，你咪走啊！哦，原來河童係識聽我哋講嘢噶。有咩事啊？我玩緊扮河童遊戲，而家好忙噶。咁嘅？製作人今次衰咗你點收科啊？點解會咁樣噶？我係親眼見到噶。唔好咁天真啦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河邊啦。媽媽多謝你啊！我好想親口同小新講聲再見啊！唔得噶，啲壞人一定會捉你噶，唔可以再俾人見到你噶，知道嗎？媽媽，你都係快啲走啦！真係好多謝你，我哋再見啦！你一定要保重啊！
你走咗去邊度玩啊？我喺親切嘅人類屋企住咗幾日啦。你話親切嘅人類，真係順利至奇啊！呢個世界點會有親切嘅人類先得㗎？咁咪係咯，佢哋成日都破壞大自然噶。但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，快啲食嘢啦！明明真係有㗎嘛。小新啊，你又做咩着成咁嘅樣啊？我一諗起河童嘅事，我就即刻變到多多益善啦。你係咪想講多愁善感啊？河童係一種妖怪嚟噶。所謂嘅妖怪全部都係會做壞事噶。咁又唔係全部都係壞嘅。河童或者係妖怪都係人類想象出嚟，全部都係假噶。但係真係有河童噶。我哋唔好再討論啲咁無聊嘅嘢，一齊玩豬飯仔好過啦。要玩嚟嚟嘅煮飯仔啊？好啊，你唔想玩啊？又唔係。